啱啱 training 咧係有5個嘅 Olympic player 啦。而家我哋就幫佢哋影下相先。He's a great photographer. Really good photos. It's good pictures, especially the back view. Hello， 早晨啊，大家好。咁咧，而家嘅時間就係朝頭早嘅7:25啦。咁咧，咁早去邊啊？我哋咁早咧就去，佢話要練波。我揾咗我諗頭50名，呢度都有2個啊。今日有冇信心打波今日信心就盡力咯，我都係陪練一下，希望咧可以同一啲超級好嘅國際 players 咧去偷師。而家我哋就開始 training 啦。咁而家第一節咧就係40分鐘嘅，咁就有一邊嘅人咧就連續打40分鐘單打，另外一邊就係咁換人啦。咁我就係換人嗰批，但係都已經打好辛苦啦。咁因為佢哋打單打，同埋佢哋係 top player， 跟住我係勁緊張，又唔係打開單打，跟住勁多失誤咯。希望嚟緊咧可以打穩啲，同埋可以練得好啲咯，即係有機會嘅時候我都唔想就咁自己白白斷送咗多個機會，咁好快自己出波咯，而唔係俾人打死。哇！啱啱就練完一 round 就打單打勁攰啊，但係有機會咧自己膽粗粗行咗去翻間嗰度打，等佢最後一局嘅時候再去打。佢已經係超級攰啦，因為打咗40分鐘冇轉啦，但係即係頭嗰2分我都可以加到速殺到落去，但係我發現我啲網前真係搞唔掂，即係啲步伐啊、網前嘅技術個手感咧冇啊，得後場啦，所以就輸咯，即係仲要假動作嗰啲咧係完全接唔到，但係都好嘅，即係起碼打到 international players， 咁我覺得都開心。而家我哋就幫佢哋影下相先。How do you feel? He's a great photographer. Really good photos. It's good pictures, especially the back view. 而家就完咗成個 training 啦，咁大家都執晒嘢準備走啦。咁咧今日嘅體驗咧，其實我都唔知可唔可以完成到一條片啦，但係真係超級難得，因為係呢一度咧啱啱 training 咧係有4個定5個嘅 Olympic player 啦，跟住我係可以同佢哋一齊 train 同埋一齊打波。咁但係其實我係有啲緊張，同埋因為我唔係打單打，跟住好多失誤啊，主要係即係都打得唔好，咁但係都好多謝佢哋願意咗過嚟一齊 train 啦。咁我覺得呢一個係超級難忘嘅經驗咯，即係同埋可以做到 interview 啦。咁我啲 interview 咧應該會分開 post 嘅，咁大家可以去撳嗰條 link 咧，再睇下啲 interview 啦。咁希望即係嚟緊咧可以繼續去 explore 多啲唔同嘅
東西啦，咁樣拍俾大家睇下，究竟我呢一個羽毛球之旅係做咗啲乜嘢咧？就係咁啦。